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咧，我帶大家睇一套南北對流133方嘅3房。首先我哋入戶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全部可以我哋自己使用㗎。入到嚟嘅話咧，首先我哋呢個戶型係南北通嘅，大家睇下我哋客廳，一係我哋餐廳有雙陽台對流㗎吓。睇睇我哋主陽台嘅景觀先。主陽台嘅話向南，睇住我哋嘅高爾夫景觀，無遮擋㗎。我哋主陽台嘅特色嘅話咧，係一個長陽台，連通咗我哋嘅主臥嘅。呢邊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廚房。咁嚟到我哋走廊呢度嘅話咧，係有3個臥室嘅，呢度係我哋主人房，係帶咗一個衣帽間嘅。呢度係我哋一個次臥。呢度係我哋公共衛生間啦，做咗乾濕分離㗎。呢度係我哋另外一個房間。如果呢套133方南北對流嘅3房，如果係你鍾意嘅話，歡迎聯繫我睇樓啦，拜拜。